我哋睇完呢度啦，我哋出發去睇嗰個通常啲人拍韓劇嘅地方，唔知拍咩韓劇，我細佬講點樣走翻出去咧？做啦，第二度啦，呢個北川韓屋村。我哋而家去北韓屋村，北韓屋村啦，總之就係北面嘅韓屋村，應該係北面。我係唔會攞個指南針出嚟指嘅。冇人叫你唔戴帽。我戴咗耳冇乜粒咯。呢度其實都幾多外國人嚟呢度睇，其實都係韓國嘅一個著名景點嚟嘅。咁咧，其實好在我帶咗支咪字，如果唔係大風到咁啊，真係聽風，聽我講發風。等下次真係冇咁大風，我先至再嚟試下穿韓服，因為小女子都怕凍嘅。我哋出發之前咧，我細佬話：唔好着咁多衫啊，唔使帶咁多衫啊，度度都係暖氣嘅。係，只不過我哋呢兩日去親嗰啲地方都係戶外嚟。我覺得而家咧，頭先個鼻咧就都好濕潤，而家咧唔知係咪變有冰喺裏邊，有啲刺痛，鎖得大力啲，可能變咗支冰錐插咗落個腦度都得。講笑啫，氹下你開心。好的，我諗呢度就係咁多噶啦，唔該咧。可能呢個唔知咩地方，都係一個入口。大家睇下先，寫住 exit no re-entry， 不能再次入場。走咯，去嗰個北韓村。文昌塔耶！我個鼻已經解咗凍啦，開始又變得好濕潤流水嘅樣啦。對面咧，仲有一啲係我諗 museum 嘅嘢啦，可能係我哋而家過去嗰邊去睇下呢個。呢啲舊嘅建築物，睇佢影咩先？呢度究竟係一個咩地方？應該係佢飛嘅地方，但係外邊嗰個 design 咧，就係一啲好有古舊氣息嘅韓國 design。韓國嘅古舊 design，
美術館我去睇下。不過好多乜美術館未睇。你想啦？嚇？去北韓啊！人哋而家去北韓。唔係印度人。嗨！而家咧，因為我細佬話呢度太多嗰啲museum 嘅地方，咁而家我哋出發去北韓村，係我唔知而家韓國村北韓國村啊叫做，但係就係北面，所以叫北韓國村。我都唔記得個名，總之係北韓啦。好，我哋睇翻，呢度咧有啲似以前喺新加坡嗰邊。呢度有間咖啡，啲好特色嘅咖啡。呢度咧好似有啲西方嘅一啲氣息咯，但係又好似同一啲韓國嘅朝代建築嘅同佢哋 mix and match，做咗一啲好特別嘅嗰啲呢一啲嘅建築。一啲賣嘢嘅地方。哇！呢間咖啡都幾靚。有啲似外國嘅一啲唔係市中心嘅地方，係咪？一路有啲外國嘅街道，好似嘅，真係好似嘅。如果唔係寫韓文嘅話咧，有啲時候以前喺北愛爾蘭嗰啲地方，有啲似啊，真係。當然係平路啦，唔使上斜，大部分都係平路嚟嘅。以前喺個北愛啲餐廳、咖啡。哇！呢隻鞋都幾靚喎，個款都幾靚，好似以前千古靈嗰啲咁啊。佢每一個店鋪咧都好有自己嘅一個 style。飲茶嘅呢個係地方係，跟住呢個都係一個 museum for the education 嘅 museum。呢度好似變咗一個小寫鎮。
small town，好似啊，真係好有好似外國嗰啲係外國嘅感覺咁樣。其實我都好耐冇翻過去，因為都一來嗰邊可能 for relax 啦，又冇冇咩做啊，最緊要可能真係 relax 啊，甚至會 retire 先至會考慮翻嗰度。喺嗰邊其實都以前嘗試過揾工作啦，但係就狗狗，但係咧係難嘅，難揾工作嘅，因為佢哋可能要係揀咗啲local 嘅朋友，local 嘅人先至可以even they don't have any experience of work, but still hire them. But never mind it. 哇！呢個 bubble hot tart 咩啊？哦，你食啊？好，Hello。 Hello。hot dog。真係睇啲彈，好似有啲大嚿啊！呢個年糕，一個佢而家嗌咗一個熱狗。How to call this one？ 速度哦，速度。速度，原來而家叫做速度。你見到呢個 bubble hot dog，其實我都唔知佢係乜。bubble so hot dog。就係呢啲好似 lollipop 嘅嘢。但係我睇個 structure 好似唔係好食得咁，唔知點解。有啲 bubble， 唔知點解咧，閃閃亮亮咁樣。mustard 嗰個芥末醬 ，yes。Thank you。拜拜。幾正，好熱啊！佢係叮熱咗啊？炸熱咗。有冇 cheese 㗎？睇下。哦，應該係買 cheese 嗰啲。冇啊，喺呢度。有機會，我哋睇下邊度有得食。有 cheese 嘅 hot dog，hot dog，又有間食韓國肉嘅地方。我哋就嚟到北韓啦，村啊！我哋就嚟到北韓村啊！睇下呢個係咩嚟？呢個唔知呢個係咩嚟嘅？類似應該係一啲糯米糍啊，係似係一啲糯米糍。佢哋會叫做嘟嘟嘟嘟嘟嘟，
一啲米嘅，唔係，係嗰啲用米做，唔係用糯米做。呢度有떡볶이，係一個韓國嘅一個小食攤。好似我哋喺香港見到嘅一啲魚蛋燒賣啊嗰啲煎釀三寶嘅地方。對唔住啊，要大家聽我嘅呼吸聲，因為真係個鼻好痛。睇怕聽日如果都係咁凍嘅話，個鼻裏邊要塞啲冷帽落去，唔係冷帽咁大聲嘅，塞啲冷落去至得啦。Supermarket 係賣生果嘅地方。我估依間咧應該係好出名嘅食人參雞嘅地方。你睇下佢淨係一個門口都可以有咁靚嘅 decoration，and then 一個，但係我對人參雞冇乜興趣。其實呢幾日嚟咗呢度食嘅嘢，可能真係喺香港食慣咗一啲廣東菜啦，佢哋鍾意醃咗啲嘢去，令到你變咗唔使話要用一啲 dress 啊、sauce 啊、in soup 啊，去令到嗰個肉係有味道，可能就咁醃咗一個肉之後，跟住煎咗佢就可以食得。唔需要煎一啲醬就已經好好味咁啦。呢一個我覺得係廣東菜一個好好嘅地方。相對嚟講，我覺得Even Western 啦，佢哋都係即係好聽嘅，係講食動物、食物嘅原味。但係唔好聽啲嚟講咧，就啲嘢好容易 overcook 啦。我哋而家嚟到北村，原來佢唔係叫北韓村，佢叫北村。好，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北村之旅。Hello，望啊！吓？咁 Q？ 可唔可以試啊？可以 Q 到咁？呢啲太緊啦！你使乜買佢貨？係咪哈爾濱？呢啲唔夠去哈爾濱㗎。呢度都係一個遊客區啊！哦，應該係 Fortune Teller， 係咪嗰啲 Fortune Teller 嘅地方？我會認為呢一個
呢一個地方係遊客嘅屠宰場，係都係一個遊客嘅屠宰場嚟嘅。如果佢哋買嘢嘅話，就會係一個天價嘅地方。當然，我哋都會 shopping 啦，but just window shopping. What is this place? 唔會啊嘛。Keep your voice down, and then please respect these visiting hours. 呢個唔知係咩地方喎？唔知喎係住嘅地方定係咩地方？但係呢度本身咧都係有住嘅地方，但係咧有人住嘅地方，但係有一半係遊客，定係咩？Seriously, really confusing. The places are residential area. Oh, really? It's true. 我頭先嘅估計啱啦，都幾似香港嗰啲叮叮堂，叮叮堂，又有啲 cafe 啦，但係又有啲人住嘅嗰個佢哋住嘅地方啦，呢啲算係韓國嘅一啲，唔去得啊！人哋住嘅地方嚟啊！嗰個好唔理解，咁咪好擾民咯！日日都咁多人嚟呢度，係又攬，一定係嘈嘅，一定會有人嘈嘅。Grand Hand。香水啊！Grand Hand, I think, is a brand. It's a hello. 啊，原來呢個應該係一個手工香水嘅地方。我諗呢，我驚我唔知，我拍我自己。因為太多香味啊，我都買唔到。太多香味啦，同埋其實都唔係咁啱我，因為應該我俾覺得其實應該都唔係咁啱我，因為咧我哋嗰啲我淨係可以用到個 perfume。我淨係可以用到 perfume， 點解咁暗嘅？